哇！今日好開心咧，就可以同大家再介紹翻惠州嘅房啦。依家嚟講嘅話咧，就嚟到呢個珠江四季悅城啦。咁呢度嚟講咧，之前佢賣緊嘅單價咧就係17000嘅。今日嚟講咧，開發商就話叫翻阿 Wing 過嚟影呢個樓盤啦。依家開發商嘅底價咧就係7200起，帶埋裝修嚇，睇睇咩環境先。就屬於係個100萬嘅大盤啦。咁呢個小區嚟講嘅話咧，就有一個缺點，就係中間呢度咧就有呢條高鐵線啦。當然啦，都好方便嘅。我哋呢度去到呢個高鐵站嚟講嘅話咧，大概就4公里啦。坐個滴滴20零蚊就可以話從呢個惠陽站啦，70分鐘就可以翻香港嘅呢個西九龍啦，係啦。咁依家嚟講嘅話咧，就唔係賣緊呢個前排呢啲小高層嘅，依家賣緊咧就13棟呢個位置嘅，隔呢個高鐵呢個道路咧都係話有啲距離嘅，有400幾米啦，係啦。咁佢前面呢度有啲流動喺呢度擋住嚟講嘅話咧，佢嘅隔音同埋呢個樓間距到咗13號樓呢度嚟講嘅話咧，都冇咩噪音噶啦，係啦。咁又講翻啦，呢個小區佢有咩優點啦？攝影機可以話俾個鏡頭去睇睇，隔離咧就呢個學校啦，咁隔離嚟講嘅話咧，呢個學校咧就大亞灣嘅第2中學啦，同埋呢個作業呢個實驗中學啦，都係呢附近嘅，係啦。咁從我哋如果話係翻咗香港，唔係好方便話去到呢個西九龍遠咗少少嚟講嘅話咧，咁佢5公里以內咧都有個地鐵14號線呢個沙田站啦。從我哋社區呢度出去咗之後咧，呢度右轉啦，右轉之後咧就可以到翻我哋呢個14號嘅沙田站啦。咁又係話大陸呢邊啦，坐地鐵就好平嘅，10蚊10蚊可以到呢個羅湖口岸啦，就好方便啦。咁除咗話睇呢個沙盤之外咧，我哋可以睇睇佢嘅大概呢個成個片區嘅建築啦。前面呢度嚟講嘅話咧，全部都係屬於呢個別墅啦，連排獨棟都有嘅。但係主要都唔係介紹呢個啦。佢成100萬嘅呢個大盤咧，佢最主要依家賣緊嘅就係呢個位置啦，13棟呢個位置。我攝影機可以俾個鏡頭啦。到呢個高鐵道路咧，從呢度行。我哋依家賣緊呢度，佢戶型嚟講嘅話咧，有呢個110嘅，同埋呢個138嘅戶型，全部都係偏大嘅。依家嘅開發商嘅政策嚟講嘅話咧，就依家唔多講先。去睇樓咩情況，然後咧阿 Wing 咧就一一同大家介紹，好嗎 ？OK， 出發啦。依家咧阿 Wing 就帶大家嚟到呢個樣板間呢個位置啦。呢套房嚟講嘅話咧，就109個方嘅，可以睇睇佢呢度從入門啦到我哋陽台呢個位置嚟講嘅話咧，佢係近身咧係呢個開間咧係7米有咁多嘅。咁呢個近身距離嚟講嘅話咧，佢都有個5米差唔多嘅闊度啦。成間屋嚟講嘅話咧，3房嘅設計下就偏大嘅，超級大。咁又睇翻呢個廚房呢個位置啦。廚房咧，佢就做咗一個比較大嘅設計咧，就做咗個U 型嘅呢個設計啦，然後咧就留咗呢個雙門嘅呢個冰箱預留位嘅。呢度就放翻個電視機啦，平時得閒嘅話，晚黑嘅時候睇睇電視都 OK 嘅，睇電影都冇問題啦。佢就做咗一個動靜嘅呢個分離啦。裏邊嚟講嘅話咧，就呢個休息區啦。我左手邊攝影機應該就右手邊啦，呢度就係呢個工位啦，就係大家嘅洗手間啦。入嚟咗呢邊嚟講嘅話咧，就係細佬哥嘅房間啦，小次臥啦。呢個房間咧就靚好多啦。呢度就朝南啦，就望緊呢個花園嘅位置啦，係啦。入嚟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到翻呢個主人房嘅位置啦。呢個主人房差唔多有18個方咁大咯，係啦。可以睇翻啦，我哋擺咗呢張長床喺呢度嘅話咧，就1.8米嘅。然後咧呢度咧體驗空間下，開發商咧佢就冇帶呢啲家私家電嘅，好嗎 ？OK， 主人房咧就套間。平時咧你同你太太或者你同你先生有個自己嘅呢個私密空間咧，就舒服好多嘅。主要都全部都差唔多介紹完啦，可以睇睇佢個長輩房嚟講嘅話咧，就有個連到呢個陽台嘅位置嘅，係啦。
嗱，呢個陽台喺惠州片區嚟講嘅話咧，呢個陽台屬於大嘅喎。平時嚟講嘅話，120方先話有咁大個陽台嘅喎。可以睇一睇嗱，腳底下咧就係呢個小區嘅呢個綠化啦，哇，超級靚咯！呢個樓間距絕對冇遮擋啊，叫做係啦。咁呢間屋嚟講嘅話咧，阿 Wing 點解要介紹佢咧？因為佢嘅亮點咧就係價位啦，就7200蚊起呢個價位。然後嚟講嘅話咧，包埋呢啲裝修啦，嗱。家私家電嚟講嘅話咧，阿 Wing 同公司申請下睇下可唔可以話做翻啲禮物啦 ，OK， 俾翻啲業主啦。又講翻啦，呢度嚟講嘅話咧，80萬起，然後咧佢嘅首期嘅話咧，可以話做翻3萬首期啦，亦都可以話做翻大陸呢邊嘅1.5成嘅續首期啦，係啦。咁又講翻月供幾多錢啊？月供嚟講嘅話咧，續首期1.5成嘅話咧，你月供就係2800蚊嘅。咁如果俾低首期嚟講嘅話咧，就3500蚊差唔多噶啦，係啦。對於香港啲朋友嚟講，絕對冇壓力嚇。咁介紹完咗呢個110方嘅樓之後咧，我哋再睇睇仲大啲嘅，即係話好多啲香港啲業主咧就諗住啦退咗休之後就可以話一家3口喺呢邊生活啦，係啦。嗱，咁呢個比較大嘅呢個戶型咧，佢就係138個方嘅，係啦。咁呢邊嚟講咧，佢嘅總價咧就係話喺呢個99萬左右啦，係啦。因為佢有138個方啦嘛。嗱，呢個就係餐廳位啦。呢邊咧可以打啲呢個餐台櫃啦、酒櫃啦。嗱，呢度咧就可以話整翻個 L 型嘅呢個廚房。嗱，又做咗呢個雙門冰箱呢個預留位嘅。嗱，呢度嚟講嘅話咧，坐翻個8個人嘅圓台冇問題啦嚇。咁呢度咧佢就屬於客廳嚟嘅，係啦，客廳。咁又講翻啦，呢度屋嚟講嘅話咧，就係南北通透雙向嘅。呢邊咧就睇翻啲村民嗰啲自己種嗰啲花花菜菜啊，係啦。嗱，前面咧就係呢個平山河啦，係啦。嗱，呢個景觀咧都差唔多，都幾靚嘅。最主要咧呢個陽台咧，哇，真係好靚喎，好大喎呢度。係。咁呢套大少少嚟講嘅話咧，佢嘅首期就俾多啲咯。如果你續首期嚟講嘅話咧，就99萬啊嘛，嗱，又俾翻呢個首期咧就係15萬左右啦，係啦。咁呢度房間都大好多嘅，嗱，呢度咧就佢嘅廚房位置啦，嗱，呢邊咧就係佢嘅次臥啦。哇，呢個主人房真係無敵啊，係啦，哇，呢個主人房大好多喎，有朝南喎，嗱，又前幾可以話影翻呢個洗手間啦，嗱，呢個洗手間，哇，我見到我中意啊，撳翻個浴缸，係啦，又做咗個馬桶，唔知開發商可唔可以俾個智能馬桶啦？最主要咩咧？嗱，如果你平時唔浸嘅話咧，呢度都有個沖涼個格仔位嘅，係啦，做咗個乾濕分離啦。嗱，呢套房就好簡單嘅。佢首期嚟講嘅話咧，你可以話做5萬蚊，亦都可以話做到呢個15萬蚊，係啦，續首期同埋低首期啦。咁如果續首期嚟講嘅話咧，就係3500差唔多呢個價位啦。如果係你係做低首期嚟講嘅話咧，你月供先埋4000蚊咁咧，係啦。咁呢度嚟講嘅話咧，對於香港啲各位老闆嚟講嘅話咧，呢度都係話好簡單啦，買大陸啲樓啦，係咪先？隨便都話一個月都幾萬蚊嘅，呢個供先話供幾千蚊，零圖嚟噶嘛，係啦。咁屋我哋就大家就係啊，我阿 Wing 就介紹完咗啦。咁接下嚟咧就可以話我用飛機飛佢，然後咧就可以話睇睇呢個隔離啲配套啊。同埋隔離啲去地鐵站幾耐啊，高鐵站幾耐啊，然後咧我可以話做翻到視頻呢度啦。咁又講翻啦，揾阿 Wing 買樓咧，深圳同埋惠州我都有做嘅。最主要係咩咧？幫大家慳錢啊！開發商嚟講嘅話咧，只要話你買咗房咧，佢都話有啲禮物啦，同埋啲配套啲贈品啦。咁阿 Wing 咧揾到阿 Wing 咧就係幫大家慳錢咯，係啦，攻破呢個開發商啲底價。OK， 咁有需要嘅話咧，可以話評論區或者係WhatsApp我，同埋呢個微信我都冇問題嘅。